Yo，hello先，我哋今集翻到嚟又玩 Minecraft 啦，教呢個紅石嘅閃燃器啦。雖然咧就比較啲舊，同埋咧就簡單嘅機器，但係咧有啲人咧就喺我個 Facebook 啦，再唔係咧就喺我個 IG 啊嗰啲嘢度咧，想我試下整一次。咁今集都係教閃燃嘅呢一個炮台啦。嗱，咁就咁佢就可以連發呢個 TNT 啦。係咯，雖然咧有玩 Minecraft，大多數都會知道呢部機器嘅功用係點。如果你會覺得射得我咁近，盞炸爛自己嘢，陣間我會整一個更加遠同埋啱用啲嘅。好啦，我試下整，喺度整一個新嘅。首先我哋工具紅石火把紅石同埋紅石中斷器，仲有發射台一 set TNT 都夠，同埋手掣同水桶。好，開始先。咁樣擺咗先，跟住然後紅石中斷器懟出嚟。嗱，跟住呢條紅石咧，你想去右邊又得，左邊都得，不過咧我習慣咗行左邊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好啦，呢個就閃燃器先啦，整咗喺度唔好喐住。跟住隔離呢度就係要嗰隻炮台。嗱，如果你想射得遠啲，就要整長啲啦支炮，因為佢發射都有自定嘅距離嘅。嗱，啱啱嗰個咧就最初型最渣嘅一支炮啦，呢個就係中型啦，唔算最勁，都算 OK 嘅。跟住係留咗一樣嘢，就係要得一塊半磚，咩半磚都得嘅，擺喺度。跟住呢個中斷器，你唔好唔記得調校喎，調校到最後。呢度就調校1、2。其實咧，總之你校到佢個時間啱啱好慢就得㗎，咁樣都已經夠㗎啦。跟住咧就係、我諗要2 set TNT。等陣先，2個發射。係3 set TNT，呢一個就要唔好入晒佢啦，入半 set 落去啦，即係32個 TNT 入去。因為咧我慳啊，好麻煩啊，我費事咁麻煩又要執又要整。得啦，跟住加桶水。上面最好嘅就係鋪一啲磚啦，但係其實鋪半磚都得㗎啦。鋪半磚，總之唔好令到佢流落去嘅嗰啲 TNT 嗰啲嘢，唔好跌去，唔好爆炸嗰陣時飛咗去第二度咁就得。OK， 跟住如果你話想要佢熄機點熄得好簡單。嗱，我就比較中意喺度加到個咁樣加個台喺度啦，台階咁，有個掣喺度，咁佢長期着住咗咧，佢就計熄咗噶啦。搞天光先。之後就要入 TNT。點解有水聲？好啦，1 set 啦，2個用1 set 咁樣，一人1個。因為費事咁麻煩，成日都要開個包攞個第二個新嘅。嗱，最好嘅就係你要預定每個發射器咧都要同一樣 TNT， 即係例如你呢個32個後邊呢個位，呢啲位咧32個就全部都係32個，係成個炸台咧就係呢度32個，呢度咧就有1 set 64個啊，咁就好大劑。
即係喺你後邊嗰度射晒啲 TNT 出嚟咧，冇 TNT，咁佢咧就自己一個射，佢呢度又冇水源俾佢咧，佢係阻唔到佢嘅爆炸。如果你話唔覺意整錯，呢度少後邊多啊，都唔緊要，可以再重裝過嘅啫。但係如果你整錯咗嘅話，就會炸咗個炮台嘅，有可能會。好啦，跟住要多一 cell 嘅，好27，唔，搞掂。嗱，如無意外咧，咁就完成㗎啦，係。我哋喺上面搞到個飛行器同埋自動着裝甲機啦。因為冇理由咁無聊教啲咁悶、咁雜、咁舊嘅嘢㗎嘛，所以咧我特登諗多咗2個行程表整嗰2個嘢。自動作裝甲機咧大機嗰個我都識整嘅，但係唔係太似樣。咁就搞掂㗎啦。咦咁嘅？哎呀！太快啊！其實係冇事嘅，可能係我教得太快啦。因為呢個中斷器咧都有扣口嘅，同埋頭先啱啱冇理由嘅其實。我唔記得咗呢個位咧，我要加多塊半磚喺度，係啦。因為正常咧呢個位加多塊半磚咧，就冇咁易整埋㗎嘛，但我唔記得，整翻好先啦，用住2格先啦，得啦 ，OK。咁樣，如果你覺得佢好危險，好似想飛上個天度咁樣嘅話咧，由得佢，咁樣保住佢個位，爆都爆出去啊嘛。頭先少少技術性出錯咋。咦？17粒，咁我就入個17粒咯。嗱，又係咁撳慢咗。有陣時整呢啲機器咧，麻煩咧就係呢啲位啦。遇唔啱個時間，唔記得熄掣咧，咁都係好麻煩。因為咧佢係長期咁樣啟動咗個掣，咁佢長期着啦。咁如果你喺隔離咁擺嚿嘢咧，咁就會爆啦，係咯。算啦，不如我整多次啦。整多次好，我快整一次啦，唔講出聲啦。sorry 啊，習慣咗快，唔記得睇。嗱，其實咧，你係冇所謂嘅。你想呢一邊又有發射台，呢邊又有發射台咧，係冇所謂嘅，個人喜好。但係咧，如果你想佢射得又遠又高嘅話咧，咁就最好兩邊加晒啦，最好越多越好啦。後邊嗰啲 TNT 一齊爆出去嘅話咧，係更大嘅火力嚟嘅，係更加遠、更加痛、更加厲害嘅一招嚟嘅。所以係隨你中意。我咧就教學啫，所以咧我今日就求其塞幾句算啦。唉，我成日都係咁啊！我發現我最近冇乜點玩 Minecraft 啦，玩整紅石啦，同埋拍紅石教學啦。因為我之前都有拍，因為唔記得，
成日都唔記得放，搞到炒埋啲片佢。好啦，一 set 先。OK。係。撳錯掣疏。呢個32。前邊都32。咁就 OK 噶啦。我安全起見係咁樣墊一墊住咋。開始。嗱睇係射得遠過頭3蚊，我第一支嗰支炮嘅。如果你想佢馬力更加大呢，我就可以推薦你呢度個身呢，就有咁厚，推咁厚。不過呢，到時你裝 TNT 上嘅時間要耐啲啫。裝完之後呢，佢呢度如果呢你想佢粒子彈呢，唔好咁一粒粒粒咁，係好似好渣咁，要爆炸力大啲呢。呢度咁起高佢。如果你連一個唔夠呢，咁就起多幾個上去，呢度上面直搭上去上邊，即係我攞呢個代替發射器，咁樣搭多幾個嘅發射器喺度，跟住揾紅石連埋佢，再入 TNT，咁都不過咁，如果你要咁大馬力嘅炮呢，最好唔好連發，一發好啦。好啦，今集嘅時間都係咁多先啦，下集先教大家呢個飛行器同埋自動着裝甲機。好啦，拜拜。